咁前面兩條片講咗咁耐，其實都仲未講點樣去 solve 嗰啲 inequality 不等式嘅。咁去到呢一條片就終於講啦。咁就要睇一啲一元一次嘅不等式，即係一個未知數，而個未知數係一次方嘅啫。咁其實 solve inequalities 咧就同 solve equations 係好似嘅。就例如呢一條咁樣啦，負四 x 減三等於九。我試下慢動作做一次俾你睇下啲咩 step 啦。咁首先我哋第一步就會兩邊都加三先啦。個目的就係想整走呢個減三。咁減三加三整走咗呢，左邊得翻負四 x， 右邊就係九加三，即係12啦。然後我哋兩邊咧都除負四，就想整走 x 前面呢個負四啦。咁整走咗之後呢，左邊得翻 x 啦，右邊就係12除負四，即係負三。而呢個都係我哋嘅答案啦，x 等於負三。咁我諗呢啲 step 你應該做得好熟噶啦。咁其實 solve inequality 咧都係用翻類似咁樣嘅技巧嘅。例如我俾一條差唔多樣噶啦，負四 x 減三細過或等於九，唔同呢就係呢個係等於，呢個係細過或等於。咁我哋嘅目的咧，其實都係想將 x 附近嘅嘢咧整走佢嘅，即係呢個減三，呢個負四咧就全部整走佢。咁所以第一步咧都係兩邊加三，整走咗個減三先。而呢一步之所以成立咧，就係基於我哋上一條片睇過嘅 additive property 加法性質，即係兩邊加減同樣嘅數嘅時候咧，中間呢個 inequality sign 都依然係成立嘅。咁減三加三 cancel 咗啦，左手邊剩翻負四 x， 右手邊就係九加三，即係12啦。咁下一步你都應該估到啦，就係兩邊都除負四，就想整走 x 前面呢個負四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中間呢個仲係唔係細過或等於呢？咁根據我哋上條片睇過嘅呢個乘法性質呢，你兩邊乘一個負數或者除一個負數嘅時候呢，呢個 inequality sign 係要轉嘅，細嘅話就轉大，大嘅話就轉細。所以呢度呢就係大過或等於啦。咁負四就約走咗啦，由右手邊呢12除負四即係負三啦。咁所以 x 就大過或等於負三啦。而呢一個呢亦都係呢一條 inequality 嘅 solution。即係任何大過或等於負三嘅數值咧，都係可以 fit 到落呢一條嘅 inequality 度嘅。如果你比較一下兩面嘅話咧，其實你見到基本上係一樣咁滯啊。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你 solve equation 嘅時候咧，呢個等號係 keep 住用嘅，係唔會轉嘅。但係當 solve inequality 嘅時候咧，就要留意一下中間有冇啲 step 係需要你轉一轉個 inequality sign 啦。咁撇除呢樣嘢之外咧，solve 呢個一元一次嘅不等式咧，其實係同 solve 呢個一元一次嘅方程冇乜分別嘅。而另外啦，題目有時除咗要求你答呢一個 solution 之外咧，仲會問你拎圖啊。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就畫條數線出嚟。咁例如呢一題啦，x 大過等於負三咧，就由負三出發，向上畫一條直線。跟住因為大過等於嘛，所以一個實心嘅圓圈，然後向右指。咁呢一個連埋呢一條數線咧，就係一個好完整嘅答案啦。咁而家就應該知道點樣去 solve 啲 inequality 啦。咁就睇兩條例子啦。咁首先就係呢一條啦，負二乘 x 減六大過7乘負三 x 加二。咁第一步就先砌一拆括弧啦。咁左邊咧就係負二 x。加12應該識點做噶啦，右邊就係負21x 加14。咁跟住我哋就將所有同 x 有關嘅嘢咧放晒喺同一邊，例如放晒左邊咁樣啦，即係將呢個負21x 調過嚟左邊，呢個12抌翻去右邊。咁所以左邊咧就係21x 減 2x， 右手邊就係14減12。而因為你呢個過程咧就係做啲加減嘅啫，你冇做過乘除嘅，咁所以呢個大於符號係唔使轉嘅。咁繼續啦，21x 減 2x 即係19x 啦，右手邊就係2，咁所以個 solution 咧就係 x 大過2 over 19啦。咁跟住如果要用圖去表達個 solution 嘅話，就畫條數線先啦，跟住畫兩點，其中一點就係 over 19啦，另外一點咧我就揀0，你可以寫其他數都得嘅，純粹多點嚟做 reference 嘅啫。好啦，咁你就喺 over 19咧向上畫一條直線，然後因為大過嘛，唔係大過啊等於，咁所以就畫一個空心嘅圓圈，然後向右指啦。咁呢一條就做完啦，我諗應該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咁跟住又睇多一條例子啦，複雜少少。咁條題目就係咁嘅樣啦，望落就有少少醜樣啊。咁但係都係咁樣做嘅啫。咁左邊都係先拆括弧啦。咁拆咗括弧就變咗咁嘅樣啦。呢個3就係嚟自2同6嘅約簡啊。咁呢個2就係2乘1啦。至於右手邊呢，你都可能覺得呢一個負好好硬眼嘅。咁要整走佢咪將佢乘入去入面咯。咁所以就變咗做 5x 減1 over 4啦。咁如果你唔明嘅話呢，你可以咁樣諗嘅。呢個負號其實真係-1乘1減 5x， 咁乘完之後咪變咗做-1加 5x 咯，咪即係上面呢一個嘅 5x 減1咯。咁繼續啦，咁中間呢個呢，因為我哋冇乘過或者除過啲負數啦，咁所以依然呢都係一個大過或等於嘅符號嚟嘅。咁好啦，咁就叫做係咁意整理咗條式啦。咁但係依然都幾醜樣嘅，因為有兩抽份數喺度嘛。咁就有兩個方法啦。咁第一個方法呢，就喺呢條式嘅兩邊呢，乘3同4嘅公倍數啊，例如12咁樣啦。咁目的就係想整走3同4呢兩個分母。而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將呢兩嚿份數拆開佢，即係將 x 減11 over 3咧變成 x over 3減11 over 3， 5x 減1 over 4咧就變成 5x over 4減1 over 4。咁因為我哋平時做呢啲份數加減嘅時候，分母一樣，分子咪可以就咁相加變成咁嘅樣咯。
咁而家我只不過由呢一步跳翻嚟呢一步啫嘛。咁翻呢一度啦，我哋就將所有同 x 有關嘅嘢咧放晒左手邊，即係將呢個5x/4咧調過嚟左手邊，呢個11/3啊2咧就放翻右手邊，咁就即係變成咁嘅樣啦。然後因為我哋喺過程入面咧就冇乘過或者除過啲負數，純粹係加減調下啲 term 啫，咁所以就依然用翻呢個大過或等於嘅符號。咁跟住就篤一篤機啦，冇理由用手計噶嘛。呢個1/3減5/4咧就即係-11/12啦。右手邊咧就係65/12。然後我就兩邊都乘-12，咁左手邊咧就變咗做11x 啦，右手邊咧就係-65。咁由呢個大過或等於咧就要轉做細過或等於，因為我兩邊都乘咗個負數啊嘛。咁最後就將呢個11都除埋過去啦，咁所以個 solution 就係 x 細過或等於-65/11。最後就畫埋條數線啦，就喺呢一點-65/11咧畫一個實心圓圈，然後向左指。咁好啦，咁今次要講嘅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其實 solve inequalities 咧就同 solve equations 就冇乜分別嘅啫，最重要就留意一下個過程入面使唔使大於轉細於，又或者細於轉大於咁啦。